唔好意思，唔可以拎入去㗎。我送俾啲議員啫。唔使啦，唔使啦。咩唔使啊？而家唔可以。咁咪企門口度。我知，但係你而家唔可以拎入去住，你阻住人哋上車。我知道，我企埋一邊。你唔可以企呢度嘅，因為企一邊，或者你坐埋企埋一邊，好冇？我想送啲俾我嘅代表啫。冇問題，我幫你代收都得，冇問題。我唔係送俾你，你唔係我議員啊嘛。你可以過一過嚟先。唔係，我係俾啲議員嘅，真係。我知道，但係你議員，你而家阻住人哋上車。食個生果啊！得啦，多謝你先。馬議員，先生，你行埋一邊，唔好意思。唔係，我知道，我可以幫你代收，但係你唔可以喺呢度。係啦。唔係直選冇啊，直選冇㗎呢啲嘢。我明，我知道嚇。你行埋一邊先好嘛？如果唔係你阻住人哋上車㗎。陳議員，唔係，唔係直選嗱，媽嗰陣直選議員係冇呢啲似嘅，我係送俾間選同官委嘅啫。我淨係送俾間選同官委議員嘅啫。咁我送一個禮物俾議員都唔得，係咪先？小心有車。唔係，可唔可以代咗交俾佢哋先？阿 Sir 係嘛？唔係，可唔可以先？麻煩你啦，係麻煩晒，係啦，你企個始終冇問題，冇問題。OK。可唔可以送俾我哋嘅間選議員同官委議員先？或者你行過少少先啦，你唔好冇啊，得㗎啦。佢冇呢啲啊嘛，咁咪要送個似俾佢咯，啱唔啱啊？準備咗19個，係咪啊？你話你可唔可以代咗俾佢先？你有冇代俾佢先？阿 Sir， 你憑咩阻住呢度啊？唔係你憑咩在呢度先？阿 Sir， 你憑咩點解阻住佢啊？唔係點解？呢度係行人路嚟嘅，呢度行人路嚟嘅。阿 Sir 咩事阻住佢？唔該。嗱呢度行人路嚟㗎喎。嗱呢度嗱你有冇掂我？阿 Sir 咩事阻住佢先？你點解阻咗先？你做咩？你而家喺度跳舞啊？跳沙茶㗎。嗱，黃議員，嗱送個似俾你。你做咩事喺度阻住佢？啊，先生，人比較多少少，係麻煩你企過先，我唔做冇阻你。我都唔掂你。唔係，但係呢度我冇喐啦，我冇喐。冇問題。答覆陳議員有禮物俾你，陳議員，陳澤武議員係，陳議員冇似食啊！嚟接咗先，誒俾你喂，陳議員，係咪先？嗱我冇掂你啦。得冇問題，得 OK。唔該你，係企翻上。唐議員，唐曉晴議員，喂，生津解渴啊！食個柿啊喂！點解你哋可以代表澳門市民啊？間選官委，直選要過半，直選要過半。一個都唔收，19個柿肉，19個柿，一個都唔收，自己冇柿都唔收柿。19個議員點樣代表我哋澳門市民啊？點解間選議員可以做立法會主席啊？佢代表邊一個市民啊？未來我哋嘅推動政改嘅行動將會越嚟越升級，所以我喺度呼籲所有希望我哋澳門立法會可以邁向直選嘅全面直選嘅朋友一齊努力。短期之內，我哋要爭取嘅就係立法會嘅全面直選、全面嘅直播。呢兩樣嘢係我哋未來嘅工作目標，所以未來我哋社會或者議會入邊嘅抗爭越嚟越激烈，唔係我哋嘅錯，官逼民反，相信係每一個特區政府嘅官員同埋每一個唔係我哋市民選出嚟嘅議員都會知道，一次又一次喺立法會入邊通過有損民生嘅法案，一次又一次斷送我哋寶貴嘅土地，就係俾呢啲嘅間選議員、官委議員一次又一次保駕護航。所以今次只不過係開始，我哋嘅行動會繼續。我哋更加希望同我哋有一樣理念嘅，尤其是
喺過去一屆立法會選舉，有超過10組嘅選舉組別係要求普選行政長官同埋普選立法會議員。我哋希望佢哋能夠同我哋一齊壯大民間嘅力量，唔可以再俾呢班嘅人小圈子選舉。小圈子選舉，賀一誠議員呢5個字，我諗夜晚瞓着覺都仲記得。但係點解係佢呢？點解未選之前就知道係佢呢？成個過程好荒謬，一場鬧劇。所以我哋今日咁嘅行動，同我睇到就係佢哋而家依然係冇恥，因為佢哋冇羞恥嘅心，仲厚顏無恥話代表澳門市民。代表市民。